被追問飛鵬離婚，霆鋒話唔答其他人嘅嘢啊。呢一世夫妻緣盡本來就好 sad 噶，點知就有網友竟然乘機叫阿飛同卓峰復合喎。尋日霆鋒喺長沙翻到嚟，唔知佢係咪諗緊復唔復合呢？全程都酷到爆，唔答人嘢，但係一見到老人都好識嘟，好有愛心噶。知唔知阿飛想點分？真係唔答其他嘢啦，唔答嘅嘢。跟手就返咗去屋企休息一陣，晏晝4點就再出動去到柴灣做嘢。對阿飛嘅嘢照舊封口，但係態度都算 nice 嘅。但係前晚喺內地做快樂男聲嘅評委，心情就好飄忽咯。俾傳媒問彭飛分辨，就即時黑面。都有人被封，就忽然開到爆，鼓勵參賽者。我哋冇放棄你，我哋希望你唔好放棄，加油！我唔知係咪